可以見到條路咧個結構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咪嗰個結構啊？呢個本身係路嚟嘅，係啦，咁啊斷開咗，而家變成咧，咁我哋就係俾我哋行下啦，參觀下呢個歷史嘅痕跡。可以見到呢條係一條行車線啊，來回線，中間嗰條痕。咦？呢度有羊喎！羊 BB， 羊 BB 跟住羊媽媽，唔好嚇佢啦。羊媽媽同羊 BB。你聽到嘟一聲，佢哋可能有反應喎。再開始行。好危險喎！呢度啲石咧係咁樣經年累月咁樣咧，可能遲啲條路越嚟越窄。好多羊喺上面。而家咧天氣好咧，個地下乾爽啲。之前嚟咧都係濕濕地嘅。哎呀！哎呀，一路咁行嘅。因為佢哋啲難咯，係啊，後面都圍啲羊入去，咁大家都要順手翻下。好勁啊 ！OK 係嘛？哇！我哋而家要喺個高地望落去啦。我睇下我哋先幾先。係啊。唔係啊，我聽下心臟俾而家中啊！心臟病啊！哦，搞咩？停低唞一唞係咪？補充體力。為咗行更遠嘅路。呢度本身咧就係有間鋪頭嘅，諗住嚟呢度咧食咩啊？食電棘、食雪糕嘅，但係點知咧，原來3點就收啦，而家太遲啦。
拜拜。可以冇問題。得3點喎，嗯，上面好靚㗎，草地，向住上面行啊！我哋跟住嚟啊！咦，你出汗喎？濕爛。濕晒喎，都好啊，起碼可以出汗。哇！我哋頭先咧唞咗一陣之後咧，就向住呢邊出發。哇！呢個好大片嘅草地啊！我哋就沿住呢條咧咁嘅路向前行。頭先啱啱有個轉彎位咧，啲石仔好跣，所以要停一停。嗱，行緊喎。乜嘢？所以成績要考高。知道嗎？我再嚟講。
玩嘢啊！跣你落去。呢度係一個 cave， 冇啦，收咗啦，收咗啦應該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喺上面經過好多碎石路，行翻樓梯落嚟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揾翻我哋架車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係咁依行個圈啦。係咁依行個圈啦。嗱，我哋頭先喺呢度直去到山上面，跟住兜個圈，就喺呢一個位落翻落嚟。跟住我哋就喺呢度走。跟住我哋去邊呢？經過咗一日嘅旅程之後，我哋梗係要去咩呢？去補充能量醫肚啦。Stop record。好啦，哇！食到清晒碟喎，係咪好食啊？係咪好正呢？係咪好正啊？正。我哋頭先就喺度一個咁靚嘅環境之下，食咗我哋今日嘅晚餐。食飯飽飽。我哋而家去沿住呢一個湖邊行一行先，好靚啊個太陽，啲嘢唔知影唔影到咧？好多人喺度食嘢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正喎，正啊，正啊！正啊！你哋唔好話係啦，好啊，好啊。往住個日落，咁樣嗱，即係太陽啱啱我哋側邊，我哋背脊好舒服。嗱，食飽飯啦，好唔錯嘅樣。係咪好滿足啊？今日食嘢哇，飽晒好飽，係喎，個肚突咗出嚟即刻。好啦，咁我哋經過今日行咗一陣間呢個山路，跟住我哋又嚟醫飽個肚，咁就可以完成咗我哋今日好好嘅旅程。中唔中意啊？開唔開心？OK，咁就係啊！頭先我哋食呢間啊嘛，好靚啊！影下我，而家影下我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嘅旅程咧，我哋行完呢個圈咧，我哋就會翻屋企噶啦。咁就係啦，一個好開心同埋可以有咁靚嘅天氣，
同我哋一齊玩遊戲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Stop recording。